而家離開咗機場，正式出發去災區度啦。咁睇到咧，沿途路旁邊咧有好多一堆堆嘅瓦礫，暫時都仲未清理到啦。同埋睇到非常之多嘅就係啲藍色嘅帳幕啊。咁啲災民暫時仲要喺度住，因為佢哋住緊嘅地方都仲係重建緊嘅。大家見到咧個後邊咧就係我哋香港嘅人捐錢，幫助佢哋起呢啲咁嘅小童嘅家園。呢啲家園咧就係容納我前邊呢啲小朋友咧，當佢哋啲父母係出去遊牧嗰陣時間咧，將啲小朋友放喺呢個地方。呢個地方咧係有人管理，上堂。一齊好嘢！咁點解 UNICEF 咧會咁落力去支持呢個兒童友好家園咧？就係因為希望日後如果再有啲天災啊，有呢啲情況出現咧，政府都可以沿用呢一個 model 呢一個模式咧，去俾啲小朋友有啲佢哋其實係應得嘅，就係教育啊，一個好好可以生活嘅環境啊。咁除咗有玩具玩，亦都有啲老師教佢哋嘢，係非常之開心嘅。所以大家都要繼續支持。知道咗佢哋之前嗰個醫院係即係完全係地震冇咗啦，咁重新就有個新嘅醫院喺呢度。咁聯合國兒童基金會咧就當其時咧就即刻捐咗3部車嘅，咁咧就呢度係其中一部啦。特別係只有呢一架車係賣全部賣全部咁樣咧，除咗咧就保護啲醫護人員之外咧，亦都保護嗰個病人。UNICEF 咧喺度做咗乜嘢咧 ？UNICEF 最主要咧就係去提供有關於嗰個衞生嘅培訓項目俾佢哋，譬如話要教佢哋點樣定期去清理廁所啊，同埋佢哋有啲水源翻到屋企之後咧，點樣去將啲水煮滾佢飲用啊，同埋咧有關於佢哋嗰啲小朋友佢哋點樣洗手啊嗰啲常識咧，完全係喺集中喺嗰個衞生方面嘅培訓工作。其實知道咧，就係地震之前咧，佢原本已經係一間學校，咁都好完整嘅。咁但係地震咗之後咧，就環境就真係非常之唔係太好啦。間學校除咗話漏水啊，或者有啲即係真係嗰個建築物係裂咗，根本就唔安全俾啲唔好話啲小朋友啦，啲大人根本就唔係太適合入去嘅。所以就喺好短時間咧 ，UNICEF 就即刻去輔助佢哋，就捐咗好多嘅物資啊，好多嘅 materials 嚟幫佢哋。就你睇到我背後呢啲嘅暫時嘅有課室啦，我認識嘅就即係真係有逐間入去睇嘅，有課室，有某一啲嘅 office 係俾啲老師啊，俾啲即係 staff。Give me five， 你有沒有了？開心一點，看嘛，開心。Give me five。原來 UNICEF 咧，佢哋無論係所有方面，佢哋都係好落力去做呢啲嘢。但係講到尾，佢哋做幾多次探訪，佢哋做幾多次嘅籌款，最重要都係我諗，即係屋企嘅支持者啊，或者無論睇緊呢一段片，聽緊某一啲嘅宣傳嘅支持者咯。